大家好啊，咁我哋開始 Chapter 6啦。咁啊，今次咧就會講6.1到6.2啦，會介紹下skeletal system。另外咧就會介紹下一啲關於骨嘅分類啦，同埋佢哋嘅功能啊、結構啊咁樣嘅。咁不過咧今次嘅內容就會比較多細節嘅，而嗰啲細節咧，大家第一次睇咧會唔係好組織到嘅。咁如果大家覺得即係好多細節好混亂嘅話咧，暫時忍一忍。咁因為咧，只要大家係睇到6.3嘅話咧，即係下一條片啊，咁啊會講骨點樣形成咧，你就會明白咧上高嗰啲結構係點樣嚟㗎啦。6.1咧，我只係會好簡略咁同大家go through 一次嘅啫，因為佢基本上冇超出中學嘅範圍嘅。Skeletal system 咧，基本上就係包括咗 bones 啦，就係叫 osseous tissues 啦，即係骨嘅組織，或同埋 cartilage，即係軟骨，咁你哋砌埋一齊咧就 skeletal system 啦。咁啲 function 嗰啲咧，基本上大家就咁自己睇都大概明白㗎啦。然之後咧，下面咁骨有咩用咧？咁呢條就係 DSE 程度嘅片啦。咁大家如果即係想聽我講幾多次，可以睇呢條片。咁基本上就同中學考嘅嘢係一樣嘅啫。咁我就唔再重複多一次啦。咁我跟住就直接講大專 level 嘅嘢啦。咁就係去到6.2啦。去到大專 level 咧，就大家要將啲骨就按佢哋嘅 shape 啊形狀分類，然之後咧就每一類型嘅骨喺個 system 入邊有啲乜嘢角色啦。另外啦，呢個anatomical features 咧，即係嚿骨，你當佢切開咗之後，你會見到啲咩特徵啦？有啲可以分為咩部分啦？跟住咧就係 histology，即係佢嘅包含啲個組織入邊包含咗邊啲嘅細胞，有啲咩特徵等等啦。跟住咧就要比較 compact bone 同埋 spongy bone 等等。好啦，咁我哋咧就由呢度咧就由嗰個按嘅形狀分類開始啦。按形狀咧就分呢5類啊，咁啊除咗呢一個啦 sesamoid 即係解指骨啊，即係啲細細粒嘅骨，咁一陣間會特別睇一睇啲例子嘅。咁其他嗰啲都係照字面解嘅啫，普通嘅英文嚟嘅啫。咁大家如果睇一啲圖片咧，咁就可以參考下面呢度，咁有啲例子啦。咁如果係 3D model 嘅話咧，就可以睇呢條 link 啊，咁我撳入去。咁個版面就係咁樣啦，咁我放大佢咧，你就可以睇下個骨嗰個唔同形狀、唔同角度咁樣睇啦，咁又可以睇翻佢哋個名啦。咁我哋咧就逐類去睇一睇。Long bone 嘅角色咧，就主要都係作為一個 leverage 嘅槓桿。咁DSE 學 movement 嘅時候咧，就主要都係關注呢一類骨嘅。咁相對就大家如果係 DSE 升上嚟嘅，就會比較熟悉啦。咁如果你睇一條片去理解大概發生咩事咧，就可以睇呢一條啊。更加多嘅應用實例咧，就大家可以睇翻呢啲即係中學程度嘅 MC 啦。即係如果大家係即係中學冇讀 bio 或者當時讀完唔知做乜嘅話。第二類咧就係 short bones，咁 short 嘅意思咧就佢個骨嘅形狀咧就大概係好似個 cube 咁樣嘅一個立方體啦，大概長闊高係差唔多嘅。咁佢哋咧就唔似得 long bone 咁樣咧，就引起咁大幅度嘅運動嘅。咁每一嚿骨同骨之間咧就係輕微移動嘅啫。咁但係好多嚿組合埋一齊咧，就可以做到一啲好靈活嘅動作。最好嘅例子咧就係我哋嘅手腕啊，即係咧。依幾嚿骨，依幾嚿，跟住咧，另外就係腳踭啦。咁腳踭就係即係依幾嚿啦。你會見到佢哋大概係即係正正方方咁樣嘅，唔會好大幅度運動。咁但係佢哋配合埋啲肌肉加埋一齊咧，我哋手腕同埋腳腕咧嗰個轉動嘅角度可以好靈巧嘅。第三個咧，大家就可能陌生啲，咁就係 sesamoid 指骨。咁例子咧就係 patella 嘅髕骨啦。髕骨就即係解菠蘿蓋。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咧佢個 function。佢嘅特點咧係俾 tendon 包圍住啦，咁佢係可以保護到 tendon 嘅，係因為咧即係 tendon 係喺肌肉度傳一啲即係傳遞肌肉產生嘅拉力噶嘛，咁佢自己如果去到某啲位咧，佢有機會被彎曲啊、折埋啊，咁咧個損傷會大啲嘅。咁如果有一嚿硬嘅骨喺度咧，就可以將嗰啲力分散啦。喺呢個 3D model 入邊咧，咁呢個一嚿 patella 啦個菠蘿蓋，咁但係因為佢冇晒周圍其他嗰啲組織啊，咁所以咧就可能睇唔清楚佢個 function 嘅。咁我哋就睇一睇呢條 hyperlink 呢個另一個 3D model。
呢個 model 咧佢識喐嘅，而且咧就有埋周圍嘅個菠蘿蓋周圍嗰啲 tendon 啦，同埋啲 muscle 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咧佢點樣喐啊，我哋可以 zoom 埋去睇一睇啦。呢個 model 咧就有少少瑕疵嘅，咁佢踢嘅時候咧，即係屈曲嘅時候咧，呢個位咧就斷開咗嘅，因為嗰個 3D model 可能佢做唔到嗰個彈性出嚟啊。咁但係咧，大家就即係自己腦補翻啦。其實佢呢度當然就唔會斷開啦，咁斷開就即係連翻埋啦。咁就你當佢一路都係連埋嘅啦。實際上咧，佢屈曲嘅時候咧就係拉長咗後面嚿肌肉，嗰個 tendon 係冇乜彈性嘅，即係拉長咗後面嚿肌肉啊。咁我哋咧嗱，再想像一下嗱，而家呢度想像佢連埋啦。好啦，我哋再想像一下，當如果呢個菠蘿蓋冇咗，咁咧呢一條 tendon 呢個位直接就連落去個小腿嗰度，咁嘅話會發生咩事咧？嗱，伸直嘅時候好地地，但係屈曲嘅時候咧，呢條肌腱咧就會俾人接得好犀利啊！即係呢度成個膝頭幾多彎曲個角度係幾多度，佢就俾人接埋幾多度。咁嘅話咧就成日都咁接嚟接去咧，嗰個磨損就會犀利好多嘅。大家個膝頭就快好多壞啦。咁如果有個菠蘿蓋喺度嘅話咧，咁就即係嗰個 tendon 咧，而家就係分開咗兩段啊嘛。即係呢度一段啦，呢度另一段啦。咁嘅話咧，佢屈曲嘅時候就嗰個 tendon 冇接得咁犀利咯。基本上佢都可以 keep 住係直嘅，跟住就轉彎位咧就由呢嚿骨嘅菠蘿蓋咧去分散咗個壓力。咁呢個就係 Sacimoid 嗰個最重要嘅功能啦。咁佢就用呢個方式係 protect 咗個 tendon 啦。咁而通常舉例咧都淨係舉呢個 Patelli 嘅啫，因為咧我就 search 過咧，其實身體入邊咧有冇其他例子咧係有嘅。咁但係嗰啲骨咧係有啲人有，有啲人冇嘅。咁所以一般咧就菠蘿蓋人人都有嘅。咁啊用菠蘿蓋做例子啦。第四個咧就係 flat bone，即係一啲平嘅骨啦。咁通常佢哋都係彎彎地，跟住就有啲扁平，咁啊保護一啲內臟嘅。咁啊例子就係胸骨、肋骨、肩胛骨同埋個頭顱嘅骨啦。咁用到嘅例子都比較直接啦。咁就即係譬如頭骨，咁佢有呢個位啦。咁佢有好多塊咁樣去連埋一齊嘅，咁啊包住個腦啦。咁而咧肋骨咧，佢其實都可以叫做長條形嘅，但係長得嚟又扁扁地嘅咁。咁其實佢都係歸類入去 flat bone 嘅。咁佢嘅功能咧，因為佢嘅功能上咧，其實佢係都係形成一個結構去保護內臟啦，而唔係大幅度咁運動嘅。所以雖然佢係長條形，但係佢都唔係歸落去 long bone 嘅。最後一類咧就係 irregular 啦，咁即係太複雜啦個形狀，三尖八角咁嚿嚿都有啲唔同咁。咁啊最特別嘅即係最常用嘅例子就係 vertebra 啦，即係嗰啲脊椎骨。咁 3D model 都係幫大家建立一個深刻啲嘅印象啦。咁但係去到真係做份 notes 嚟溫書咧，咁啊都係呢啲圖就會方便啲嘅。咁就大家自己睇一睇啦，都講解過㗎啦。咁然之後咧，下一 part 咧就係一個anatomy 啦，即係咧一啲 gross anatomy， 即係宏觀地切開一嚿骨，咁會有啲咩 structure 咧？首先咧，呢個圖係一條典型嘅 long bone 啦，長骨，咁佢係大髀嗰嚿嚟嘅。咁咧即係 femur， 即係呢一嚿，咁啊中文咧就係股骨啦。然後我哋可以睇一睇咧呢兩個格仔，呢兩個紫色嘅格仔啊。咁左邊呢個咧就係當我哋咧去理解個骨嘅分段啊，就係將佢咧呢度界一刀，或者呢度咧就舉開佢，咁咧將佢咁樣分成一節節嘅時候咧，我哋就用呢個格仔咧去理解佢點樣改名嘅。先睇咗呢度先啦。嗱，最尾嗰個咧就係 physis， 咁就係 growth 咁解。咁之後咧呢個字咧就係 epiphysis 啦，即係epi 就係解上啦，跟住咧呢個咧就係 metaphysis， 咁就係解after， 即係解後啦。跟住咧 diaphysis 咧就 between 啦。咁好啦，點解呢幾個部分會叫咗呢個名咧？個名嘅來源咧，其實同呢條線有關係嘅。咁呢條線咧就係叫做 epiphyseal line 啦。咁有一個成年人咧，一嚿咁嘅長骨，佢呢度會有一條界嘅。呢條界線咧喺大家仲未成年，仲係小朋友嘅時候咧，其實佢唔係硬骨嚟嘅，佢係 cartilage 軟骨嚟嘅。咁
我哋嗰啲手手腳腳咧，其實就喺依條界嗰度咧變長嘅，喺呢度一路生出一路就生新嘅硬骨出嚟，咁令佢變長嘅，咁我哋就長高啦。咁所以咧嗰、個呢、個metaphysis 咧 growth 啦，咁就係指呢一條界。咁同樣嘅構造咧，喺舊骨嘅另一端咧，呢一度都係一樣嘅，即係佢呢度冇切開啦。咁但係呢個位咧，如果切開咗咧，佢都係會有一條界喺度嘅。咁我哋睇啲字啦，嗱，呢個 proximal 係而家近啦，咁佢近乜嘢咧？近身體中心啊嘛，因為呢個位咧係個盤骨卡喺個盤骨入邊，個大髀卡喺盤骨入邊嗰個位嚟噶嘛。咁跟住咧遠嗰端咧就叫 distal 啦，咁呢個位就係佢係呢度有個菠蘿蓋啊嘛。咁大家想象到即係點解係叫近同埋遠啦？咁呢一條界咧就係頭先講過生長主要喺度發生噶嘛，咁呢條界上高咪係生長嘅地方以上咯，所以 above 嗰個 growth 嘅地方，所以咧就叫做 epiphysis。跟住啦，呢度咧就係 growth 嘅地方之後啊嘛，咁所以就叫 metaphysis，即係 growth 嘅 after growth 咁解啦。好啦，而咧呢度一頭一尾就係個 growth 啦，咁中間咧嗰個即係中文就好直接啦，就叫骨幹啦。咁英文咧就叫做 diaphysis，咁其實就係兩個生長嘅區域中間間住嘅地方，咁就係咁樣理解佢嘅。然後就到右邊呢個格仔啦，咁呢個格仔咧 endo 同 peri 大家都越嚟越熟㗎啦，見得好多㗎啦。endo 就解 inside 啦 ，peri 就解 around 啦。咁跟住呢個咧 osti 咧就係解 bone 咁解。咁所以咧，將佢哋砌埋咧喺個骨嘅入邊嗰個 surface 嗰度啊，咁就叫 endosteum，即係 endo 就入邊啦。咁呢度咧 O，我哋有時就 endo 咁啊，界一界佢，跟住後面咧就會睇到個 ste 嘅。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食個 O 係食咗入去嘅，咁 SC 就係骨，咁所以呢度咧砌埋咧就係骨內向嗰層膜啦。咁而外面咧就有另一層膜嘅，咁外面嗰層咧就 periosteum 啦。咁呢度咧嗱，平日係 PV，咁就 PERI 咁啦。咁跟住咧佢都係有個 O 喺度嘅，咁 OSTE 啦，咁就係呢個泵咁解啦。其他嘅內容咧就大概都係中學水平嘅啫。咁呢個 articular cartilage，articular 就即係解關節啦。咁呢一份 notes 嘅後面會詳細再解嘅。咁跟住就呢啲 spongy bone 啦，即係中間好多通窿嘅，咁啊鬆骨質啦。佢嘅外殼咧就實淨嘅，即係好密實嘅，咁就係 compact bone 啦，咁啊自密骨。然之後咧就喺嗰個spongy bone 嗰度咧入邊會裝咗啲嘢嘅。咁如果係通常咧個骨嘅頭尾咧就會裝咗 red bone marrow 啦，紅骨髓，咁就係啲造血嘅細胞啦，整啲咩 red blood cell 嗰啲咧，紅血細胞、白血細胞就喺骨髓啊，即係呢啲嘅 red bone marrow 嗰度整出嚟。咁然之後咧下面咧就呢條成熟咗之後咧條骨中間咧好多時就係擺脂肪嘅，咁啊就係yellow bone marrow 啦。咁跟住咧入邊咧就會分佈咗好多嘅artery、vein 同埋 nerve 嘅，即係動脈、靜脈同埋神經嘅。咁而咧點解佢哋係咁樣分佈咧？咁就我哋一陣間睇詳細放大嗰個版本啦，我哋可能再睇得清楚啲。而咧你要理解佢點解個結構係咁咧，就會同下一條片啦，嗰個骨係點樣形成咧就有關嘅。你知佢個骨點樣嚟咧，你就會容易啲理解咧點解佢入邊個 structure 係咁噶啦。頭先講嗰啲字嘅解說咧，就呢度就我都整理咗噶啦，咁可以喺度睇一睇啦。咁而咧呢條 link 咧都幾好嘅，咁我入去同大家睇一次啊。入咗去之後咧，你就可以揀 Explorer 啦，即係探索下，或者咧係做個 test 嘅。咁個 test 就下面啦。咁我哋而家咧就Explorer 先啦。第一個掣咧就即係鋸開佢啦，第二個咧就係片開佢啲 layers 啦，然之後咧你鋸開咗佢或者片開咗佢之後咧，你就可以 inspect 嘅，即係咧你就可以撳落去啦，佢會有啲字咧彈出嚟嘅，跟住下面會有段解說嘅。咁不過我而家嗰個screen 我錄嘅時候就打橫啦，咁所以咧就未必可以同步睇到晒。咁啊大家可以自己睇。咁啊譬如首先咧，如果我鋸嘅話咧，咁我撳一撳鋸呢個掣啦。咁你可以揀咧打橫鋸啦，即係咁樣啊，咁樣可能叫做打戙鋸啦。又或者咧係咁樣就即係打橫切開佢嘅。如果打戙咁樣鋸開佢嘅話咧，咁你鋸咗之後咧，佢就會變咗咁樣啦。咁你又見到咧，呢度有條界嘅，呢邊又有條界嘅。
咁就係我頭先講嗰個growth 嗰個原本嗰個軟骨，後來咧成年之後變咗做硬骨嗰條界啦。然之後咧，大家撳 inspect 啦，咁你就可以你揩埋去咁撳咗呢個位啦，咁佢下面咧就會有翻個解說喺度嘅。咁你譬如跟住撳，咁佢一路會變嘅。咁呢個就即係可以大家去撳一撳啦，咁就當係即係可以做一個 lab 咁樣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又可以就咁 reset 啦，或者你將佢黐翻埋佢啦。跟住咧，我哋可以另一邊咧就譬如咁樣切開。咁樣切開咧，咁你就會見到咧佢呢度可以再 zoom 嘅，咁我哋 zoom 大少少睇啦。跟住咧 inspect 啦，你就會睇到咧有唔同嘅部分嘅啦。咁譬如撳下呢啲咁樣啦，咁佢有個解說喎。呢啲咧就叫 osteon 啊，即係中文就骨單位。我份 note 後面會有寫嘅。咁我哋又可以咧將佢再放大啲啦。咁就可能要睇撳 cell 呢個掣啊，撳 cell 呢個掣，咁你放大啲啦。咁佢就會放到咁大啦。一個 osteon 嘅結構咧，咁佢中間咧，佢呢度就 show 咗有紅色係代表artery 啦，動脈，藍色係代表非形靜脈。咁其實應該仲有 nerve 仲有神經喺中間嘅。咁跟住咧，佢就外面一圈圈咁樣圍住啦。咁圍住嗰啲咧，你可以撳落去睇一睇佢啦，譬如inspect 咁樣啦，咁就撳一撳落去睇一睇佢。咁呢個咧就叫osteocyte，即係呢個骨細胞啦，咁呢個 nucleus 啊，咁等等啦。咁跟住咧，我哋之後解說咧就可能會用翻呢個 model 嘅。咁大家可以自己入去探索下，咁有個深少少嘅印象啦。咁嗰個 osteon 嗰個構造咧，我哋喺 notes 入邊咧可以碌落去 D part 呢度嘅，咁就係呢個圖啦。咁有啲我就幫大家加咗啲中文落去啦，方便大家睇啦。咁你就可以理解下而家個圖已經睇咗啲乜嘢。如果唔係有一個即係咁樣一步一步咁樣嘅理解嘅話咧，你係望住本書或者 notes 呢個圖咧，你係唔知做緊乜㗎。呢種咧一圈圈咧，其實咧就係個 compact bone 嘅，即係個置物骨嘅入邊嘅構造嚟嘅。咁而咧個 spongy bone 啦，即係嗰個疏嘅骨質咧，就係咁樣。咁有啲叫骨小梁啦，就係入邊咁樣一個網絡咁樣嘅。咁我哋下次咧就即係講個骨點樣形成嘅時候咧，就會詳細講啦，就會不停咁 refer 翻去呢啲圖嗰度嘅。咁我哋下一次咧，你就會有一個好啲嘅理解，知道佢點樣形成，你就記到佢嗰個結構嘅特徵㗎啦。然後咧就仲要介紹多4隻嘅 cell， 咁就係呢度呢4隻 cell。咁呢4隻 cell咧，我哋而家就介紹下啫，就為下一堂做準備啦。呢4種 cell 咧，頭3種咧其實係一個系列嚟嘅。咁就 osteogenic cell 就係嗰個 stem cell 啦。佢嘅功能咧就係佢會變成 osteoblast 嘅，即係咧第一個就會變成第二個。咁第二個咧就會形成啲骨。佢形成咗骨之後咧，就會將自己咧就卡咗喺個骨入邊出唔到嚟嘅。咁咧佢就會變咗第3個啦，變咗 osteocyte。咁中文就係成骨細胞就會變成骨細胞啦。而最後咧 osteoclast 即係破骨細胞咧，佢就係將啲骨分解嘅，咁就同上面咧嘅 cell 係做相反嘅嘢嘅。佢其實係一啲white blood cell 嚟嘅，即係由一個白血細胞去變化出嚟嘅。然之後咧，下面就有個 keywords 咧，就叫 matrix 啦 ，matrix of bone。咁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 matrix 呢個字咧？喺 anatomy 入邊係點解？順便同大家再重溫一下啦，咁我哋翻去 chapter 4啊，咁即係講 tissue 嘅時候咧 ，bones 咧其實係屬於 connective tissue。作為一個對比咧 ，epithelial tissue 即係上皮細胞咧，就一個 cell 之間咧就冇乜其他嘢喺度嘅，啲 cell 咧就一個貼住一個，一個貼住一個咁樣嘅，無論佢分幾多層啊，定係一層定嗰層，咁都係貼埋嘅。而我哋今次咧bone 所屬嘅 connective tissue 就唔係嘅，嗰啲細胞咧係散開嘅，咁佢散開咧就dispersed in a matrix， 即係分佈一個 matrix。咁個 matrix 咧基質係乜嘢嚟嘅咧？咁咧就係有一啲 protein fiber， 有啲蛋白質嘅纖維，然之後咧就嗰啲蛋白質纖維咧中間又攝咗其他嘢嘅。咁
對於多數嘅connective tissue 嚟講咧，嗰啲其他嘢咧都係一啲液體嚟嘅。咁但係咧 bones 就唔係啦，bones 咧嗰嗰啲 cell 與 cell 之間攝住嘅其他嘢咧係固體，係 solid 嚟嘅，所以佢好硬嘅。咁喺教大家即係 chapter 4嘅時候咧，咁 bones 呢度就輕輕帶過啦一句啦。咁我哋而家就睇個詳細版啦。咁咧翻去 chapter 6 Stephen Noakes 度。咁嗰個 matrix of bones 咧，咁就有一樣有 collagen 啦，膠原蛋白。膠原蛋白咧就係令到啲骨咧有一定嘅韌性嘅，即係佢有啲 flexible 啦，冇咁易咧即係會一下就拍斷嘅。咁而咧咁，但係淨係得 collagen 咧就係堅韌，但係佢唔會硬嘅，佢都係腍嘅。咁你點樣硬咧？入邊咧就有好多嘅一啲 minerals 啦，咁主要就係呢一堆啦。咁呢個係主要成分啦。咁條化學式就有啲複雜啦。唔係大家讀 chem 常見嘅嘢啦，咁跟住仲有其他啲 inorganic salt 喺度，咁就嗰啲 inorganic 嘅部分咧，咁就係令佢硬啦。咁而今堂咧最後一個內容咧，咁頭先講咗噶啦，最後咧就係blood 同埋 nerve 嘅 supply， 即係血管同埋神經喺骨入邊嗰個網絡啦。咁呢度咧就大家自己睇一睇就得噶啦。其實都係講翻血管同埋神經一啲基本嘅功能啦。咁呢個圖就顯示咗佢哋嗰個分佈啦。咁至於點解係嗰個結構係咁咧？咁我哋下一堂咧就會講個骨點樣生出嚟嘅時候咧，就大家就會明白㗎啦。咁我哋今堂咧個內容就去到呢一度先。好多同學進入大專之後咧，先發現自己面臨嘅挑戰遠超想像。大學嘅教學模式同中學好唔同啦。上堂嘅時候，可能個老師就對住一版成版都係 keywords 嘅 PowerPoint，跟住飛來飛去。咁你上完成堂咧，都唔知自己睇到啲乜嘢。大家咧都會懷念中學嘅時候嗰種簡單容易明白嘅筆記同埋講解。如果頭先所講嘅都係你嘅困擾嘅話咧，我相信我幫到你。教咗10幾年 bio，我會比較容易知道你有啲咩明，有啲咩唔明，亦都知道咧點樣講你先至會明。我亦都清楚一個老師出卷嘅時候，究竟個腦諗緊乜嘢，究竟邊啲先應該係要考嘅重點。大學救生艇就係一系列嘅影片去幫大家渡過呢個難關。咁如果大家咧想攞埋個筆記去用嘅話咧，咁就下面有條 link 嘅，咁啊大家可以入翻去填翻嗰條 link 啦，咁咧就可以用到啲筆記噶啦。喺 Life Science 方面，如果大家有好深入或者好緊急嘅需要嘅話咧，咁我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絡嘅，咁我哋可以傾一傾點樣幫到你。